好少見到鄧浩威先生會咁樣敞開自己講佢自己嘅心路歷程啦，我覺得係好佢一個 style 嘅作品，我覺得係好 sentimental， 咁又有熊仔叔叔嘅有啲 surprise， 幫我喺個情感度抽翻出嚟啦。咁我覺得係一個好詩意嘅作品嚟嘅，係啦。咁希望大家都會嚟支持啦。同意，都係見我攞住張紙巾，好多位都忍唔住攝眼。我覺得每一段佢唔係。佢都係一啲好少嘅片段，好少嘅故事，但係總會喺有一啲位會 touch 到你，所以而佢唔同嘅故事片段，有啲好落地，有啲亦都去到好世界好遠好遠嘅某個角落，然後成班演員嘅一齊嘅 ensemble， 然後好多詩意嘅處理係好 touch， 亦都係一個好舒服嘅一個夜晚咯，係啊，所以係。諗起位突然之間好好笑咯，係啊，中間係會閃過諗過好多嘢，係好中意，所以快啲嚟睇啊！係啊，真係。